到曬鹽嘅地方咧，今日香港就係知道。但係呢一個茶果特別要點啊？要最少15小時嘅，又要好多人嘅，要好多米嘅地方。呢個魚咧都提醒我哋咧，即係大家如果大家去到中國係嘛，福建省有個好大嘅咩土樓啊，呢個客家樓有個魚，即係一個祝福呢個魚咧，一個凝聚鄉情嘅思鄉嘅一個情懷。我哋鹽田梓村嘅每一個家人咁啊，幫手搞呢個活動。今日食多早餐㗎啦。嗱，呢個早餐太少啦，輕啊，太輕咯。出嚟。係啊，請我哋嘅貴賓啊，實副主席攞嚟啊。